我想講，我連續幾晚失眠我都係未瞓醒。冇啦，冇水腫啦，唔好行。咁要同大家開箱下我去旅行嘅。想講我頭先遇到個黐線佬咯。早晨啊，大家，為大家報時，而家其實係2:40到啦。今日就約咗 Michael 去影相。我想講，我連續幾晚失眠我都係未瞓醒，所以我而家個樣咧係唔係好水腫嘅，但係都好攰咯。哇，好靚啊！唔該晒。我今日都係去 Corebase 嘅，都係葵芳定葵涌。今日去 Black Core， 冇講過咧，好似。Hello 大家，我已經到咗啦。呢個係 Black Core 今日。我覺得今日有啲曬又有啲陰天，我唔知點解。好，話預備嘢先。Hello 大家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個景，同埋我都好靚，係咪？我想講今日係冇水腫嘅一日咯。上次我哋係超級水腫啦，跟住我哋係執唔到啲相啦，完全即係好艱難先 P 咗一張出嚟。我真係睇到個樣都唔係我嚟嘅，唔係我嚟嘅。今日就好靚啊，俾大家睇下我工作內容。我試一兩張先啦。我要望下先。冇啦，冇水腫啦，唔好行。大家望下先。大家，我已經見到一啲覺得好靚嘅相。大家，我想講，我頭先遇到個黐線佬咯。跟住佢係咁問我係咪讀邊間中學啦，跟住話係我一個識嘅人嘅朋友啦，跟住係咁逼我同佢講嘢啦，係咁叫我 Google search 佢個名啦，跟住就話你唔係唔識我嘛，你又唔同樣嘅，跟住話你哋都唔聯絡嘅，跟住話你個 friend 冇話俾你聽我拍 YouTube 咩？跟住勁恐怖，叫我係咁 search 佢。我想講係 exactly 就係呢個大廈出口呢個位咯，佢係咁問我今日係去呢度拍完嘢係咪？跟住係咁問我拍咩咧，死都要問我拍咩。跟住我就話我唔想講啦，我話做完嘢咯。咪跟住係咁攻擊我咯，突然間開始。跟住佢就話你唔使當我係啲咩人，跟住好似我識佢咁樣咯，勁恐怖咯，咩事啊而家啲人？跟住我本身喺呢度 search 緊咧，去邊度食米線啦。跟住我即刻係咁就，我唔想同你講嘢，唔想同你講嘢，我即刻跑走咯，勁恐怖咯。咩事？其實我頭先應該錄低佢咯。我 miss 咗，因為咁想挨埋嚟都勁恐怖咯，唔知做緊乜咯佢喺度。佢係嚟緊食完先，因為我真係好想食壽司突然間。粟米壽司，嗌咗勁多碟。我想講我每一次都會食好多嚿粟米壽司，跟住成日話我嗰啲叫咩？好異樣。唔係㗎，我都要 fine dine 㗎。本身我咪想去食米線嘅，跟住我唔覺得行咁遠啦，所以我就嚟咗商場。哇，真係好恐怖啊！頭先佢有係話佢自己叫 Anson。我覺得就算佢係好出名嘅人又好啦，或者係明星都好啦，佢咁樣喺個街度同一個女仔咁樣講嘢，其實佢都係好恐怖咯。同埋我唔覺得你作為一個 YouTuber， 或者你可能係導演或者乜嘢，你係出名嘅人，唔係一個 privilege 去騷擾其他人，真係好恐怖咯呢件事。所以大家可以睇下我 Flex 講咗啲乜嘢。但係我出呢條片嘅時候，可能已經 post 咗好耐，但係我冇諗住公審佢，我只係覺得我想分享呢個事件咯，係好恐怖咯。我係即刻真係擰住面就跑走，因為佢一路唔肯走，唔想係咁食湯烏冬，可以試下嗌呢個。其實我算係嗰種咧，每一次食都會固定嗌同一樣嘢嗰種人咯。呢個都係超好食咯，啲蒜哎呀，佢又叫啦，要我撳走佢咯，佢唔識自己攞完走咯，咁蠢嘅點解呢個 ？Oh my god！ 就必食加州卷。
其實都係大嘅，然後擺衫嘅位呢度就一個大走廊，係咯，廁所咯，就係咁樣。咁我想同大家開箱一下我個行李。首先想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袋，真係超正，我最近買到嘅好物。原因咧係為咗裝我啲攝影器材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其實可以咁樣開啦。咁人哋本身係一個化妝袋嚟嘅，呢度可以擺化妝掃啦，其實係防水啦，好多間隔。跟住呢度打開咧係有3格嘅，啱啱好就可以分開晒所有相機。第一個咧就擺咗相機啦，跟住銀包呢啲啦，跟住仲有垃圾唔好睇，仲有一個腳架啦。跟住另外一邊咧，可能有好多格噶嘛，就可以擺 DJI。咁我而家拍緊呢一部咧就用緊啦，同埋有2個腳架嘅我帶咗。其實可以塞到好多嘢，仲有尿袋，好推薦各位女仔都買一個。嗱，我頭先拍片就所以攞晒所有嘢出嚟啦，但係咧佢拖住嘅時候係咁樣嘅，超方便，你睇下。我就諗住同大家開箱下我去旅行嘅篋。OK， 我哋一邊嚟。首先咧，我通常咧都會帶個鈎嘅。咁個鈎攞嚟做咩咧？就係勾住我啲化妝袋啊，或者勾住個垃圾袋，係啦。OK。咁呢個篋咧幾好嘅，佢個內袋其實入面全部都係防水，我大中細都買勻咯。嗱，首先咧就係我嘅化妝袋啦。咁呢個化妝袋咧，我基本上每一次都會帶晒所有出嚟喎，即係我平時化開所有步驟我都會帶晒出嚟，我唔會精簡嘅，因為我覺得化妝一定出街要靚噶嘛，係咪先？捲髮棒、化妝品一樣。眼睫毛，你睇我呢個眼尾就知咧，其實佢後面個束係飛出去。係真係好唔錯，最緊要係呢個消毒藥水，每一次都一定要帶，因為我覺得唔係度度都乾淨啦。呢個 size 都差唔多嘅。然後咧就係我袋衫啦，咁我今日淨係2日1夜，所以淨係帶咗一個睡衣同埋聽日着嘅衫。OK， 開埋另一邊俾大家睇下先。OK， 首先第一樣咧就係洗面奶啊、卸妝啊、眼嘅卸妝啊、卸妝油啊。同埋沖涼液，最緊要嘅呢一盒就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我啲電器嘅叉電啊，勁靚嘅 Melody 嘅 Depper 係咪好靚啊？冇乜特別嘅，不過好緊要嘅一樣嘢。跟住咧，我每一次都會帶一包紙巾出街，好緊要嘅呢個化妝鏡，因為你知道酒店嗰啲鏡同埋嗰啲燈光簡直係超級死亡噶嘛。呢個就係我喺 Free Cons 嗰度買嘅，見唔見到？係我喺 Free Cons 嗰度買，咁咧佢識發光不得止啦，仲有一塊鏡仔喺呢度，同埋佢可以任意調高度啦，跟住可以變到一個兜啦，下邊可以擺飾物，所以就唔會唔見啦。充電嘅，跟住呢一個袋咧就係另外一個最關鍵啦，就擺咗 hairspray 啊、洗面巾啊，跟住可能眉鉗啊、剃刀啊嗰啲應急嘅衞生用品。同埋可能有啲藥膏喺入面，仲有啲藥喺入邊。表情管理唔該。喂，你入咗鏡啊！你表情。你電話入咗鏡啊！嗱，望住佢笑。上面啊。嗯。可以啊呢個。其實好快嗰度係有啲字咯，同你講。我覺得應該會好靚啊條片。